今日試沖走咖啡呢個全條梅酒嘅 flavour 啦，咁都係用星芒 M1 Fino 校6度啦，又唔粗啦。咁我今次就用咗呢個三洋嘅呢隻就係中流速嘅紙嚟沖呢杯咖啡。咁啊濕咗紙啊，咁啊而家開始。走咖啡其實冇乜特點㗎啦，都係酒咯，凍出嚟全部都啲酒味咯。Foundation 有啲係耶加雪夫，有啲哥倫啦，有啲就係呢個嘅巴西。咁呢個屬於巴西做底嘅，咁樣18.2咁乘翻13，咁做翻1:13會厚啲啦。要走咖啡就咁開始啦，熱敷先。好啦，做大概240度啦，240ml度咯。其實我沖過好多次啲走咖啡咧，唔係隻隻都話即係咁講都話好飲咯。咁最好飲都係米酒啊、威士忌啊，多人叫啲啦，應該味出啲啦。咁啊唔好話佢唔好飲嘅，只不過係嗰啲 tasting looks 唔係個個啱。佢唔同普通做嗰啲 anaerobic 咁樣咧，有厭氧過咧，出嚟冇花亦都冇果啊，中間只有一啲淡酒味同埋一啲咖啡應有嘅味道咁樣咯。佢應該係堅明嘢嚟嘅，係一啲。我第一刀啊做到應該150咯，跟住我再50，慢少少先。點解用三洋嘅中度嘅紙去沖佢咧？因為走咖啡咧，其實都要有少少 proofing 去做佢，先出嚟先至會順口少少。咁變相嚟講有 proofing，我就要等佢流慢啲，有啲滯留嘅感覺，但係又唔塞喎。咁啊先選用呢隻紙嘅啫。咁啊加上 M1 濾杯嘅甜感重同埋圓潤，同埋出嚟會body 唔會薄咯。咁啊用呢個方法去做。咁啊2刀或者200度。咁我夾埋皮膚就分4刀啦。如果咁樣做就，跟住就睇下效果咯。會慢少少啊，始終用中速嘅紙咧，佢會慢啲啲。咁但係都係乾淨嘅，出嚟味道都好。佢係挽救到好多新手沖咖啡會沖得唔好嘅地方。咁啊，一隻慢紙啊，即係慢紙如果用粗磨度去做嘅話咧，更加唔會炒車。再攞前啲嘅話，一定要冇衰㗎啦。咁流乾啦，等翻49秒喎。其實時間都唔使點睇嘅，最緊要個風味嘅啫。好飲啊，乾淨，好過 M1 配 Call 佬紙咯。大家都係6度，咁樣沖都幾好飲，就咁。